各位兄弟姊妹，我將你哋帶咗嚟我呢度，呢度係沙田聖保祿堂，我係李神父嚇。有呢個機會咧，就希望各位弟兄姊妹都關心下我哋作為教友我哋嘅使命，特別係福傳嘅使命。咁知道你哋即將有一個佈道會啦，咁係愛擁抱我生命嘅佈道會。咁希望大家都能夠帶啲親戚朋友未認識主嘅人去參加，能夠將信仰介紹俾人係我哋嘅福氣。咁希望大家起碼帶2個嚇，越多越好，參加呢個嘅佈道會。天主保佑你哋。生命恩泉首度踏上舞台，將於8月27號星期六喺 Richmond Hill Centre for the Performing Arts 舉辦一連2場愛擁抱我生命 A Live Show， 門票10蚊，購票同埋詳情可以喺辦公時間內致電生命恩泉905-707-7800，或者係瀏覽網址 www.fll.cc。